時阿古生揾我，佢係刮我出嚟㗎，即係佢自己話佢話我揾人刮你出嚟啊嘛。咁我同佢唔認識嘅，我哋唔認識。咁雖然我哋同一間中學啦，但係佢畢咗業㗎啦，即係我入學嘅時候，佢係我中學師兄嚟嘅，係咁，但係佢已經畢咗業，我入去。咁佢係揾佢同事喺 Facebook PM 嘅。佢喺 Facebook PM 我，跟住同我講話，佢係天下一嘅同事，咁啊古生想同我傾下偈咁樣，咁啊方唔方便即係上嚟我哋公司啊咁樣，咁我就真係，哦好啊，咁我咪去傾偈咯。但係你底下會信咩？如果譬如我有一日我有呢個狀況，我會覺得係假㗎嗱，喎。呢個咧古生諗得通透過我哋。古生都講，即係我見到古生嗰一日啊，佢都同我講，佢都話，我都叫個同事你唔好約阿 Rennis 去咩 coffee shop 啊，你唔好約，你直接約上嚟我哋總公司，我哋公司電話同地址都查到㗎嘛。咁同埋你一定要用你自己私人嘅 Facebook 去揾佢，私人 Facebook 你都 backtrack 到究竟呢個人係邊個嚟，究竟係咪新 account，你會睇到啊嘛。古生諗晒呢啲嘢，